飯啦喂 ，thank you。哦，非法聚賭拉晒你哋啦！應王御准㗎，閂門啦！閂門啦！又係潛水艇啊！有得食你就食啦！食啦！你嘅，喂，小心啲啊！因住俾何 Sir 扎棍啊！切，佢都每日一棍噶啦。何 Sir 食嘢？唔該。Cheers。認真對唔住啊！法國餐食唔成，仲要你捱外賣餐添。唔係啊，食煲仔菜硬台腳咪幾盞鬼。仲有啊，熄咗電燈點咗呢間印度神燈仲抵死啊！係啊。何 Sir 啊，條差佬真係擺定條魚嚟撬裝我哋喎。佢想螳螂捕蟬，黃雀在後。如果我哋隻螳螂食咗隻蟬，佢都唔知嘅話，你估會點？咁呢隻鑊實行砸死隻黃雀啦！何 Sir，我隻班友唔係你講得咁勁喎。一陣你可能會話一件避彈衣唔夠你着添啊！餐餐咁食，肯定變肥妹仔啊！如果肥到好似我咁紮實都唔錯啊！你話係咪？唉，飯氣攻心添。而家最好就揼個骨沖個涼，然後瞓覺啦。我哋瞓覺啦嚇。我同你教水沖涼先下。唔該。鴛鴦戲水得氣水兩同悠悠大悠。落車啦，快啲啊！報告何 Sir，我哋俾人放火啊！老寫事都唔好離開崗位，自己搞掂佢。哇，何 Sir，嗰邊仲大鑊啊！開零啊開零啊咩事啊，何 Sir？外邊有人玩火啊！出去睇下咩料 over。Yes Sir。哎，等我去啦。喂，咪行住啦！今次我揸4條碟，死都玩埋啲鋪啊！喂，好大火啊！哇，好大火啦！哇，哎呀，乜個下火啊？快啲揾人救火啊！報告何 Sir，報告何 Sir，唔係普通玩火，係刑事縱火啊！好大火點搞啊？拼翻好個鏡頭，拼翻好個鏡頭。即刻拼翻揾人救火啊！點啊？點啊？猜啊！輸咗你仲唔想啊？想啊！拼翻上去，拼翻上屋頂，即刻拼翻上屋頂！即刻打電話俾鄧朝華，有殺手到，我哋同佢上下夾攻。Yes Sir。搞乜鬼啊？我走啊！走去死啊！緊咧！家人停！夜媽媽做乜鬼咁嘈啊？點啊 Go go！
波士，下次俾佢出馬，下次我俾個官你做啊！咪喐！你大佬有難啊，仲唔去幫手？擊佢！揸住，揸住！大隊就唔認得你噶啦咩？翻嚟接棒就你。嚟啊！有乜喐就肥佢。哦。東門。Drop your guns, or he's dead meat. 何 Sir， 點啊？鬼佬個頭咁大，可以打中嘅啫。你哋當同我買鋪大細。 Shut up! I'll now count to 3. If you still have not obeyed my orders, by the time that I have finished, he is an ex-cop. 1. 2. 3. Kiss my gun. Say goodbye. 喂，鬼佬！ Now, the game is over. 等 Sir， 唉，唔使論喎，唔使咯，條友即時死亡，邊有力猛計啫？你槍法係準嘅，使打2槍。唉，第一槍就全中，bling bling，其他嗰啲包中話。何 Sir， 冇事啊嘛，膽汁少啲都死啊！你哋冚唪唥上晒嚟嗰女證人咧？係喎，喂，我條私家菜咧？嘿，你同我定啦，佢俾我隻鐵馬鎖到實一實啊！哦，即係冇事啦。鐵馬流江啊！哎呀，我抽鎖匙咧。Honey，我支槍啊！